大家好，今日嘅 topic 咧都係同電動車有關嘅，咁係啲咩呢？唔計嗰啲早期研發啊、實驗車型啊、concept car 啊，咁我哋發現到咧原來量產嘅電動車咧都係近呢10零年間出現嘅事，而有個好奇怪嘅現象係啲咩呢？就係我哋發現到咧電動車咧唔係好多部咧都可以過渡到去第二代嘅，咁有啲型號咧就壽終正寢啦，有啲型號無以為繼啦。根據我哋揾到嘅資料所得咧，日產嘅 Leaf 同埋 Kia 嘅 Niro 咧，都係有第二代嘅車型嘅。其實唔止啊，仲有一架邊架？ Tesla Roadster。係嗰架，喂嗰架第一代啊俾人遺忘，第二代收緊訂，唔知幾時交車，咁都唔計啊嘛。收緊訂都係賣緊車啊！兩位嗰啲未有現貨嗰啲，我哋唔好理佢住啦。我哋睇一架下個月10月就有貨嘅車先啦。呢個啊，哇，10月交車，好喎。冇錯啦！我哋今日要介紹可以去到第二代嘅車款咧，就係 Kia 嘅 Niro 啦。咁呢部車咧，今日咧就會由我哋3條麻甩佬去負責講嘅。傾下偈，吹下車經咁啦。喂，第一樣嘢咧，我發覺咧，相比起上一代咧，呢部車咧好多嘢唔同喎。係啊，尺碼已經唔同咗啦，分別咧就長咗45mm，闊咗20mm，軸距都長咗20mm，但係高度係一樣嘅。好似個底盤都好似唔同嘅喎。底盤咧，佢就係用呢個 K3嘅底盤啦，全新底盤。係啊，冇錯，不過就同上代一樣啦。呢架都係有混能同埋 plug-in hybrid，仲有純電動嘅 EV 版本啦。但係嚟香港一樣，都係只係嚟 EV 版本純電動啊。哇，淨係得電動都啱啊，冇人買嘅啦，其他款。係。好，第一樣嘢要講嘅就係外形啦。喂，兩位咧，唔知點睇啦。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相比起上一代咧，佢靚仔咗好多。因為上一代咧，都係醜陋嘅，唔靚嘅咁啊，上一代咁樣。你睇下而家呢個車頭幾咁惡啊！佢哋話呢個係條虎臂嘅鬼面罩嚟㗎，好似隻老虎依起棚牙咁嘅樣啦。我自己就覺得似老虎咩？我又唔覺。我都唔覺喎，真係，但係真係睇落去係靚仔多嘅，因為第一代咧睇落去真係好90年代啲韓國車，即係圓淋淋，可以直情我講係臃腫啦。呢架就啲輪廓線條啊，全部都硬淨好多，硬朗好多啊！尤其是個 C 柱位咧，都幾特別下啊！喂，聽講話呢部車咧，唔知由咩 concept car 演變出嚟㗎嘛？係嘛？係啊，佢2019年出咗一部車咧，就係 Hyper Niro。咁咧就係同呢部車差唔多樣嘅，就係佢啲 C 柱位啊、頭燈呢個心電圖呢個位啊、呢個燈位咧，都係由嗰架 concept car 演變出嚟㗎。我自己咧就我覺得都哇靚過上一代好多啦。我覺得幾突破嘅。咁對於嗰個 C 柱嗰個處理咧，我自己就唔係太識欣賞啦。據講咧如果你買豪華版咧，有4隻顏色選擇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總是怪怪的咯，我就未睇慣嘅。同埋條鈴咧，就好似唔係好襯架車咁，都保守少少。但我自己中意嗰個 two-tone color，嗰個 balance 做得幾好喎，即係嗰個 C 柱又好啊，或者佢裙腳上邊有少少黑色一條巴咁咧，係真係我個自己中意啦。當年咧，中唔中意啊？個鈴啦都係少少上，不過佢都係因為電動車通常都計封咗，所以嗰啲朦朧啊、好平啊，咁拎啲嘢就通常自己搞下去換下都得嘅。都換下啦，17寸啫，換條18寸啦。喂，入車廂睇下。好啦，呢個車有分2個版本嘅，就係分別 Deluxe 版同埋呢個 Standard 版啊。咁 Deluxe 版有咩分別啊？Deluxe 版咧就係多3樣嘢嘅，包括就天窗啦、LED 頭燈啦，同埋 Two-tone Color 嘅，3樣啊。咁爭幾錢話？爭1萬蚊。哇！其實爭1萬蚊，即係老實講，真係唔會揀平嗰個版本。係咯，就係要天窗啦，梗係。但係真係要先至聲明，呢個天窗咧真係一個天窗嚟嘅。係真係窗。你唔好期望隻手已經爛晒，你唔好期望佢係天幕。咁有好有唔好啦，你嫌咪嫌佢細啦，但係後座啊唔會晒親啦，係咪先？咁唔好期望過高。咁但係講真，唔會揀平版啦，1萬蚊。咁但係咧，撇開平貴版咧，爭呢3樣嘢之外咧，呢部車嘅設備咧，哇，勁齊料。都唔錯啊，幾齊料啊嘛！個軚盤啊，全部所有啲 remote 響晒度啦，可以近乎唔使掂個 mon 都搞掂。不過就略嫌多咗啲掣，多得滯。佈置上大家覺得點啊？佈置上我覺得就呢個標版咧
好似係應該有一大塊芒喺裏邊吧嚟講就，其實分咗兩個細嘅咯。係然後啊，中間呢啲位好似嘥咗定唔知道。啊，係呢個都係無數被網民追擊嘅嘢啦。咁而家中間呢個 mon 咧就得翻8寸嘅啫。咁啊嗱，坦白講，我相信兩位都同意，即係感覺上、觀感上咧，的而且確咧，好似唔好嘅。即係好似，喂，你明明有個大嘅，你唔俾我，你俾個細嘅，冇搞錯啊！咁但係咧，你撇開咗大細之外咧，其實個功能咧係完全一模一樣嘅，佢冇減少到功能俾你。咁細咗個 mon 同大咗個 mon，咁係咪真係咁緊要咧？咁大家可以深思諗真啲。其實呢個細 mon 嘅操作咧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我幾中意佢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嗰個操作界面啦，冷氣個 panel 可以隨時切換到 screen 好靚。冇錯啦，可以隨時切換到兩個唔同嘅模式同啦。 EV6一樣啦，即係同一樣嗰個又撳咗過去就即刻去翻 radio 啊 media，一撳啊另外一掣就即刻係啦，簡單嘅。佢嘅設備係齊嘅，即係譬如有 USB 插電啦，有無線插電啦，無線嘅 Apple CarPlay 啦。哇！呢個好方便啊，呢個真係。咁啊，氣氛燈都有喎。係啊，呢條啊，我就望咗好耐啊，唔同顏色會變㗎。仲有冷暖燈啦，前邊嗰個冷暖燈咁啊，今日都幾熱下。啱晒呢啲天氣，係啱晒呢啲天氣。頭先我都有開咗嚟用。我後邊冇，你幫我撳咗嗰個熱軚盤。佢嘅有熱軚盤拿去手先。係。不過就佢嗰個頭先試咗啦，佢係嗰個倒車 mon 咧個顯像就係一樣嘅。哦，我又覺得麻麻太差喎。頭先用我都覺得唔係，可能我哋近期試咗好多部車，嗰啲後拍 mon 都唔係好嘅。咁呢部我覺得收貨。反而我自己有樣嘢要挑剔嘅，就係學阿當年話齋啊，我覺得個軚盤嘅掣多咗，而且操作起上嚟咧唔係咁 user friendly。佢冇個左右掣。係啊，佢冇咗一個上下嗰樣咧。淨係上下撳咯。係啊，咁譬如我要進入上邊嗰行嘅 menu 咧，我真係我真係唔知撳邊個掣先至揾得到，咁都係適應同適應啦。咁至於後座咧，咁我而家係坐緊啦，咁啊坦白講咧，空間上邊咧係還可以嘅。但係你都頂晒頭。唔係，我而家坐中間最衰位啊！咁係地台咧係平嘅。地台係平嘅原因咧，因為佢將嗰個電池咧擺咗喺底，你見到喺車底上邊咧，你會見到個電池凸咗出嚟嘅。係啊，個托體已經成個銀色已經露咗出嚟。但係嗰個係個保護架嚟嘅，係嗰個架托住嗰個電。咁啊，佢目的咧就係唔想太過犧牲後座空間。冇錯啦，咁實際坐上嚟後座空間咧係我覺得係 OK 嘅，但係仍然咧有略嘅好似有少少踎嘅感覺，嗰個大髀嘅承托咧就唔得啦。特別我哋啲長腿呢啲人咧，即係成個好似踎住喺度坐。我就覺得係一般啦，即係唔係算太踎嘅。咁頭先直情攞車之前同阿 EV6隔離啦，比較下。EV6嘅直情係頂頂同埋坐得低啲，仲斜啲個人。呢個就係一般嘅，好正常，好一般，唔會好突出嘅坐姿咯。但係 EV6就感覺大啲咯，成個空間。佢係長啲嘅，係長啲嘅，但係呢個係整體上係高啲。闊少少，我自己係覺得咧，仲有少少問題就係嗰個後座椅背嘅斜度咧，亦都係直咗少少，同埋呢張凳嗰個背墊咧，你會發覺咧冇剪裁，所以話一般啦，就一般，好正常，好普通。係一張後座咯，普通後座，一張後座就係起碼有後座冷氣出風口。你以為冇 USB 想鬧佢咩？唔係有喎，佢擺咗喺呢度兩邊嘅喎，咁啊都。還可以。而個尾箱咧都唔錯喎，最緊要咧有電動尾門喎，容量係幾多咧？我唔知喎。喺容量475列，開咗之後咧1392嘅。係都得㗎啦，但係最緊要係啊，最緊要有電動尾門，同埋喺車入邊都控制到。呢個真係好方便。OK， 我哋再試車，試完再講。好。好啦，我哋3個終於都試完車啦，亦都非常之好彩。點解？落晒大雨啊！係啊，啱又
咁我哋繼續吹水啦。咁頭先咧喺車廂入邊咧，我哋講漏啲嘢補充翻，咁啊充翻啲乜嘢咧？車廂裏邊係全部用環保物料去整嘅。係咁嗰啲環保嘅物料啦，可持續啦，咁好多天然嘅成分啦，咁應該都襟用嘅。另一樣係咩咧？就係個乘客座前乘客座咧有個一按嘅 comfort mode 啊，即係成個張凳就，成張安樂椅咁樣挨後嘅一按式。嗱，佢又講得誇張咗少少啦。其實簡單講咧，即係一個掣幫你褪到最後同埋反低嘅啫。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好 relax 咧？我又覺得 OK 啦。反而咧，我哋避預我同阿老爹咧匿入喺車廂嗰時咧，就發現咗呢架車個音響咧，喂，出奇好聲喎！我哋實測咗成大半個鐘啦已經。 6隻喇叭，尤其是我發覺咧喺個韓國車入邊咧，聽韓國嗰啲重 beat 嗰啲音樂咧，喂，呢套喇叭完全頂得順，呢套喇叭完全唔需要換。喂，試咗咁耐車咧，其實我哋都好似漏咗講呢架車究竟有幾大馬力啊，可以行幾耐，電池係點啊？頭先我哋掛住試車啊嘛，其實佢匹數咧就204匹啦，扭力就係255 Nm。電池咧就64.8個 kWh 啦，續航力咧就有460個 km。就如果用 DC 快叉咧，佢就食到就80個 kW 嘅電流啦，就40分鐘咧就可以由0叉到去80% 噶啦。喂，咁460公里咧喺表面上已經吸引啦，絕對夠用啦。喂，更吸引嘅係咧，我哋剛才測試嗰時係插滿電出車噶嘛，個標板咧顯示係480添，仲俾多你添喎。係啊，即係通常 WLTP 啲續航能力會呃秤嘅，唔止唔呃秤添喎，好似仲搭多2個紅腸俾你添喎。不過話時話，上代已經係480喎，今代變咗460都係嗰個續航力係咪少咗？點解會少咗咧？即係我哋都考究唔到嘅，因為佢今代咧個扭力咧降低咗啦，風阻又低咗，電池一樣大，正路應該個續航力都長咗，但係佢今代就唔知點解會短咗少咗咁樣咧。係啦，我哋揾嘅揾唔到原因啦。咁就據講可能同呢個風阻有關啊，個風阻可能大少少，但係個數字上又唔係喎 ，CD 0.29啫喎，而且佢嗰個 C 柱嗰個位咧，成個凹白咁樣，但係又可以通到風入去嘅啲氣流效應嚟喎。喎。咁但係多20公里，少20公里又唔係話一個好緊要嘅400幾，總之就係一個高嘅數字啊！鏡頭一轉，我哋又入翻嚟車廂啦，點解？又落大雨啊！講下又落雨啊！詛咒啊！詛咒嚟嘅。唔緊要嘅係唔緊要嘅，唔影響我哋嘅評論嘅。我哋仲有辦法可以拍到個評論俾大家睇嘅。喂，咁啊，講下個動力表現先啦。咁啊，Donny覺得200幾匹，佢頭先同我講話揸落啊，好似唔似喎。唔似255個 Nm 啦，即係佢之前上嗰代咧300幾近400㗎。係咩？有咁多嘅咩？係啊，係啊，多咗好多。但係今代咧佢255就呢個數字係低咗，咁齋上嚟真係好似同舊嗰代係快少少，起個效勁到，但係大啲嘅。但係今代其實又唔係話冇力嘅，但係嗰種溫柔啲、平順啲咯。你唔可以以好普通電車嗰種一嘢爆出去好快，但係佢係有勁嘅，初段係有勁，俾到你嗰種加速力嘅。哇！大佬咁嘅車咁嘅款，如果爆得嘅啫，好多 EV 六唔使買咧。係啊，咁啊係，即係爭同 EV 六係爭好遠。EV 六跑即係佢0至100都唔係靚數字嚟㗎嘛，依家7.8。7.8。出奇地同上代一樣係打平手喎，一樣扭力係低咗，但係個7.8一樣，0至100真係拗晒頭，我哋估唔到。頭先 Donny 講到柔順啊嘛，話加速嘅時候柔順，我覺得個 regen 其實都好柔順，即係同之前試過其他嗰啲電動車啦，即係大家知有啲 regen 真係好哇，即係揼重 brake 咁樣噶嘛。但係呢個真係好柔順。頭先我揸咗一輪咧，即係發覺即係可以好靠個 one pedal drive 嚟轉彎又好啊，即係頭先我哋行嗰啲山路咧，我都覺得係好 enjoy 到呢個 one pedal drive 呢個感覺嘅。但係就我自己又覺得呢個動力咧，即係我理身先嚇，我對呢架車嘅動力同操控係起初我係完全冇期望嘅。但係揸完之後，都有驚喜啊嘛，遠比我想象中好啊！因為即係佢個其實扭力係低嘅，馬力都係低嘅，所有數字都唔靚，但係揸出嚟咧，佢又有啲自然嘅感覺。即係佢當然學阿Donny話齋，佢唔係彈出去，但係佢嗰個成個動力嘅遞增咧，好合理，好線性。咁我覺得 OK。我老爹講到佢嗰個 one pedal drive，亦都係我要讚嘅地方，因為佢有5段嘅調校，5段即係頭4段就係有冇弱啲勁啲咁嘅意思啦。最後就 iPad 啦，佢個 iPad drive 咧非常之好易 handle，
即係好多車哇一係啊，就錯到，佢真係剎得好自然嘅呢個。好柔順。不過我想提一提咧，佢嗰個撥片嗰度咧，加減嗰度咧，佢顯示嗰度咧，佢右邊係減嘅，係。但係佢個右邊咧，佢又向左走咁樣褪翻落去。我有啲撳嗰時都要望住個 mon。係你望真啲，究竟係點樣？但係呢個我諗都係習慣性嘅問題啦。慣就一定慣到嘅。即係我亦都曾經試過單靠用個 iPad Drive 去轟山啊咁嘅，其實係得嘅喎，但係我覺得即係冇咁必要唔好。如果唔係你成日靠個 iPad Drive，你好似唔識得踩。就係咪養成啲壞習慣咧。係，但係總括嚟講，純粹喺動力上呢架車係收貨嘅。另一個更收貨嘅就係佢寧靜度，因為據講呢個車架做咗好多新嘅隔音處理，做咗好多物料去阻隔啲噪音啦，咁啊用咗好多更硬淨嘅鋼材，所以呢個車架係有改良嘅。而呢個改良咧，直接帶到落個操控度。操控方面咧，我都覺得有啲驚喜嘅，即係唔係話好 extreme 驚喜啦，但係呢架車俾我感覺就係佢係好易 handle，佢架車佢個 grip。佢係俾到你，唔係嗰種電動車通常俾你嗰種重死勒突啊、好鈍啊、好笨啊，佢係重感覺到重量，但係佢又唔會笨喎，咁得意嘅喎。係啊，呢架車個 setting 係好得意嘅嗱，離地距高，重心啊低，懸掛行程啊長，胎啊厚。咁啊喂，九唔搭八嘅喎，聽落全部都係負面嘢、差嘅嘢嚟㗎。又唔係嘅，但係實際加埋晒就又唔係喎。但係坐落咧，就算啲 body roll 真係有咧，但係佢好柔順咁樣就收晒你啲震動啊，即係啲老係佢嘅 setting 真係收得晒。佢嘅 setting 係傾向以舒服為本嘅，而實際反映到咧，亦都係令到你架車廂咧冇乜搖晃啊，好舒適、好寧靜。呢樣嘢係喜出望外。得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劈起上嚟咧，呢架車咧好鬼搞笑嘅喎。係啊，佢個轉向反應咧，以 SUV 嚟講咧係幾快下喎，仲要快得嚟佢咁厚胎咧，又唔係笨喎，一扭佢，入到嘅咯喎。係啊，佢有好明顯嘅 body roll 嘅，佢有原畫都好正常，都係麥花臣多連杆後邊啫喎。誒嗱，又唔正常喎，麥花臣正常後邊用多連杆咧，其實就都幾高階嘅啦，佢起碼唔係硬擔，所以咧你會見到呢架車，縱使係一個頭碌車咧，佢喺出入彎咧都尚算靈活嘅，但係佢好得意就係佢側得嚟咧，呢架車咧你 feel 得到佢側，但係呢架車咧夠韌個懸掛，長行程得嚟夠韌，佢 rebound 翻轉頭嘅時候咧，佢唔會令到架車發一下，係啦，唔會發一下嘅，佢係好漸進咁翻去中間位，跟住你再壓咧，咪再搖咯，但係你係預知性掌握得到嘅，呢樣嘢係幾得意，我覺得即係佢係一種舒服又得，你微快起上嚟，佢唔失禮喎。當然啦，你唔可以劈啊，大佬劈唔掂啊，大佬真係唔係我哋劈㗎嘛，呢架車。係關乎電動車呢個電喺底咧，其實個重心低咗係。會呢個亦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作用。我哋見到你見到車底嘅保護兜都係突咗出嚟，係小心啲，真係要咁應該安全嘅應該。咁整體嚟講，呢架車真係我覺得合格有餘啦。俾我100分，我起碼俾佢70，差唔多大概呢個數字啦。即係唔係100分嘅呢架車，唔係 perfect 嘅。但係嚟講，響電動車界嚟講係一個 above average 嘅車。你又俾咗70幾分啊？咁點都有啲人唔中意，扣分位喺邊咧？如果扣分位，主要最礙眼嘅位就係個 mon 啦、標板啦，嗰幅成幅黑膠一個好似好大嘅嘢，跟住裏邊塞咗2個細細地嘅 mon，側邊啲黑色嘢完全冇修飾。網民代表。係啊，冇修飾真係冇修飾呢樣嘢就真係爭少少嘅。咁咪黑色咯，你想點修飾啫？仲有一個夾口貼個水口位咁啊，夾一條大線咁嘛，我明啊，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嗰塊膠咧，即係成塊板咧就係得2個細。喺個美學上邊係好唔 balance 嘅呢件事。我寧願佢冇埋咁樣2塊 mon 分開好啲。我覺得係頭先我坐後邊咧，即係個位好似即係可能我高啦嚇，咁可能頂頂呢啲咧，我真係麻麻地嘅。我自己就唔中意呢個一幅式軚盤啊，咁一幅式咧硬係唔知點咁樣啦。第二我係天幕控天窗，我覺得呢個天窗就真係寒酸咗少少，寒酸咗少少，有等於冇咁滯，以今時今日嘅標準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車價咯。有啲偏高，即係我覺得佢係好齊料嘅，但係1換1去到37萬幾啦，咁唔係話一去到就買唔得嗰種啊。我有啲阻力啊，係覺得有少少阻力嘅，有少少阻力嘅，咁更加唔會因為平多1萬買唔豪華嘅
版本啦，因為都幾戇居。咁我覺得個價錢亦未去到好極之筍咯，但係佢最筍嘅就係快交車咯。10月係啊，快交車呢樣就非常之吸引啊！真係因為你知大家而家個個喺度，即係唔知等到幾時先有得交車㗎嘛。即係自己佢 Kia 本身個 EV 度都訂到出年年尾咁滯。仲有另一個補充咧，就係女士們咧應該都會幾中意呢架車，因為佢好刻意咧做到呢份中控台咧特別低啊！特別低咧就啲女士咧，你會視野廣闊。係啦，你會睇到個車頭。好多都要中意睇到車頭。係啊，佢好清晰嘅佢嘅前視嘅，所以女士揸住呢架車咧會好安心，即係不妨試下，尤其是啲可能得160cm 嗰啲女士咧。張凳又可以校到好高啊！係張凳又可以校，頭先我喺度頂到上去咧，校最高。張凳係可以校到好高嘅。高極都仲有，高極都仲有個下。咁啊，不妨試下。咁總括嚟講，即係Kia 係一個急劇發展嘅一個品牌，即係佢真係講真冇晒以前嘅嗰種二奶嗰種性格。係啊，尤其是換咗呢個新 logo 啊，呢個新 logo 係 brand 咗咁樣，靚過以前好多嘅。咁再者啊，即係 Kia 嚟緊對於呢個電動車嗰個市場真係大展拳腳啊！因為2027年已經有14部電動車係啊，嘛，好多哇，勁嘅跑得嘅大牛龜嘅乜鬼都有，真係。我未留意嘅，即係 Kia，但係嗰總整體呢架車真係最大阻力就係價錢。係，佢自己有機會同自己 EV6自己打翻啦，爭在交車時間啦。咁個個都話30零萬不如買咩啦？咁啊有呢個另外一個阻力嚟嘅。係唔係個個都係？我哋試任何車，不如買咩車啦？咁喜好你個人喜好，個人選擇嚟嘅。試任何車，不如買咩車啦？咁但係總體嚟講，我哋3個都覺得呢部車有驚喜嘅。冇乜期望之下，表現係合格以上。尤其是係喺嗰個操控方面，我覺得操控方面咯，係操控方面係。頭先聽埋音響啦，係音響好驚喜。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呢條片啊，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雨啊都仲未停。係啊。咁啊，中意我哋3個麻甩佬講車，咁啊記得 CLS 我哋啦。咁啊，下次電動車或者其他車，我哋3個再測試啦。咁今日到此為止，拜拜。剛才條片係咪好好睇呢？係我哋嘅團隊好用心去製作嘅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嘅話呢 YouTube 咧最近多咗個 Super Fans 功能，喺 like 掣旁邊有個心心，撳入去咧可以揀選支持我哋嘅金額，再按照指示就完成㗎啦。你哋嘅少少支持咧，可以令到我哋行得更遠，拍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！